今日我哋要講一個五餅二魚嘅故事。耶穌坐船去到加利利海，當時有好多人都見到耶穌喺病人身上施行奇蹟啊，所以大家都跟隨佢。有一日，耶穌喺山上面講道，大家都聽到津津有味。唔覺太陽就落山啦。老師，時候唔早啦，啲群眾好肚餓啦，不如我哋俾佢附近買啲嘢食啦。唔使，你哋為佢哋準備嘢食。吓？我得20兩錢嘅餅，唔夠佢哋食啊！老師，有個小男孩，佢有5塊餅同2條魚啊！我有兩條魚，5塊餅。耶穌，呢個小男孩佢有呢個食物啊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，交俾我祝福啲食物啦。哇，好多，我哋攞個籃嚟裝先得啊！安德烈，我祝福完嘅餅同埋魚，你叫群眾坐低，然後派俾佢哋啦。知道，老師。安德烈，大家都食完啦，你將嗰啲餅碎收拾啦。收到。耶穌仲有12籃食物咁多啊！好多啊！好多啊！耶穌，你真係施行奇蹟啊！你真係世間嘅先知啊！